大家好啊，我係維港口腔專注於美學修復嘅波波醫生。今日為大家帶嚟嘅一個 case 咧，係好多年前呢位朋友咧喺出邊咧做咗樹脂磁貼面嘅。咁啊用咗幾年之後咧，我哋可以見到咧佢嘅樹脂磁貼面咧，第一個顏色有啲老化啦，有啲位置咧都係甩咗一啲啲嘅。咁樣成個整體睇上嚟咧係唔係好好睇啦？同埋咧佢有啲牙齒咧，我哋見到牙肉上面咧都係有啲發炎嘅喎，所以咧佢有啲牙齒肯定牙腳咧都係有啲問題噶啦。咁我哋影 X 光都可以見到牙腳底下係有金尖周炎嘅。我哋治療牙腳嘅同時咧，咁我哋都係可以設計磁貼面嘅喎。咁我哋呢位朋友咧，佢嘅樹脂磁貼面拆咗之後咧，我哋見到咧有幾隻牙齒咧係變顏色比較深嘅。咁我哋要考慮嘅係個顏色可唔可以遮得住？因為呢位朋友揀嘅顏色咧係比較白嘅，喺遮住顏色嘅同時咧，可唔可以做到咁白咧？呢啲咧都係呢個 case 比較棘手嘅地方嚟嘅。通過我哋嘅設計咧，我哋做出嚟嘅磁貼面戴咗上去之後，大家可以好直觀咁睇到佢上面啲牙齒個磁貼面咧係有門牙咧係有加長嘅。咁啊，整體個前面啲牙咧係比佢原來個樹脂磁貼面咧係更加之自然啦，形態更加之靚嘅。因為我哋改變咗佢嘅牙齒嘅比例。睇上去咧係會更加之舒服嘅。咁下面啲牙齒咧，我哋除咗改變咗顏色之外咧，都係做得比佢原來咧係會短少少嘅。咁啊，我哋做短咗之後咧，相對都係比較自然嘅。如果你都有同樣嘅情況，喺出邊做個樹脂磁貼面或者做個磁貼面，依家唔係好滿意嘅，咁都可以過嚟維港口腔揾波波醫生重新設計、重新製作